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十分之熱，大家睇下都揾啲地方消下暑，而且百幾度咁多，睇下邊個地方呢有呢個吃喝玩樂啦。咁嚟到呢間越南餐廳，原來有啤酒賣嘅，入去睇睇。我望一望佢個酒牌呢，有333。我個記憶入邊呢，333呢係越南啤酒嚟㗎，睇下的確係越南啤酒。咁呢個333呢，就係喺1985年啦先再開嘅，就係越南統一之後呢，即係另外一批資產家開翻嘅。以前三三嗰間廠呢，就應該嗰啲老細走咗啦。天口咁興飲咗啤酒之後呢，我又唔想食呢個燒烤。原則上呢，下午酒呢就飲啤酒食燒烤最正嘅。但係我叫咗蒜蓉清蒸青口，個青口呢即係十分之好食。食到一半呢就冇晒。我又叫咗多一支叫做 Stone IPA。佢呢個啤酒呢，就係喺美國1997年先出嘅。佢個招牌呢，就係個名叫做 Stone 啦。呢個啤酒呢，係齋啤酒嚟嘅，食素啤嚟嘅，所以食齋嘅人都可以飲。我就唔明白佢個 logo 睇唔睇到個樽蓋呢？係一個魔鬼頭嘅，即係叫做 stone，即係石頭。我唔知道係咩意思啦。好，今日吃喝玩樂呢，就到此為止。將來有邊度呢，我再同大家介紹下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拜拜。